先同大家溫翻9.4同9.5先啦。咁咧九者主要係講一啲酸嘅腐蝕嘅性質，咁就即係等於同酸有一啲金屬啊、碳酸鈣啊做一啲反應啦。咁咧呢個實驗咧我哋係做過嘅，咁當然啦會考核實驗嘅內容啦。咁舉個例，譬如而家咧你將個尾帶啦抌落去一個稀氫氯酸度啦。咁我哋想睇下佢有啲咩觀察嘅結果。咁當然啦，我哋一定知道佢會爆氫氣啦。咁另外咧，嗰個金屬咧係會被腐蝕咗啦。咁我哋點樣可以知道究竟嗰個氣體係氫氣咧，或者佢會有一個腐蝕嘅反應咧，或者透過一個觀察去睇下有冇反應出現嘅。例如，如果佢有氫氣嘅話咧，我哋將嗰個燃燒嘅木條測試個氫氣咧，佢會燃燒產生一個化合物性，咁我哋就證明咗呢個金屬同埋個酸咧就會產生氫氣。咁當然啦，你都要講埋個觀察有啲咩變化啦。咁佢腐蝕咗嘅時候咧，咁即係話個尾咧係會溶咗啦。咁我哋就可以知道咧嗰個反應咧係一個腐蝕嘅反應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咁我哋要知道係咪隻金屬都會做到呢一個反應嘅？睇翻頭先個實驗咧，你會發覺鎂、砷同鐵咧都可以做到呢一個反應，但係唔係隻金屬都可以嘅。例如銅咧，你會發覺佢冇任何觀察嘅，咁即係話銅咧其實咧就做唔到呢一個反應嘅。咁除咗呢一個反應，我哋知道個觀察同埋點樣測試啲氣體之外咧，咁我哋當然啦，咁都要知道嗰個文字方程式點樣寫法啦。概括嗰個文字方程式咧，就係呢一個酸加金屬會出鹽同埋氫氣。咁就住頭先嗰個例子啦，如果咧你係將鎂啦加呢個氫氯酸啦，加嘅意思即係同佢做反應啦。箭嘴即係會生成啲乜嘢咧？嗰隻鹽叫做氯化鎂。咁另外咧，佢會產生氫氣。咁上堂嘅時候都提及過啦，佢可以由唔同嘅酸同唔同嘅金屬做反應，產生唔同嘅鹽。但係氫咧就一定會出嘅。咁都講過啦，一定要知道嗰條方程式係點樣寫嘅。咁跟住我哋就順序落去啦。下一個就係講酸同埋建築材料嘅反應啦。所謂嘅建築材料咧，其實主要針對大理石同石灰石，而佢裡面嘅成分一定係講緊呢一隻嘢㗎啦，就係碳酸鈣。咁又係啦，啲字要識寫啦，唔好寫唔到啦。咁呢一個嘅反應咧，下低咧有另外一個情況，都係做咗一個實驗㗎啦，就係你將酸加呢個碳酸鈣。咁記住就係啦，佢會出啲乜嘢新食物咧？會有二氧化碳啦。同樣地，個建材會被腐蝕，或者你會講佢溶掉啦。另外個反應會產生呢三樣嘢嘅，分別鹽、二氧化碳同埋水。咁即係話後面咧都係講緊同樣嘅結果啦，就係如果佢有碳酸鈣，佢同酸做反應嘅時候產生鹽、二氧化碳同埋水。咁同樣地，你點樣測試證明到佢有呢啲嘅新食物咧？如果佢係二氧化碳咧，就會同石灰水混合嘅時候會變乳濁啦。下低另外一啲實驗就係講點樣做嗰個橡膠雞蛋啦。咁呢個就唔太重要，咁所以我就唔同大家再講呢樣嘢啦。好啦，後面就係講個文字方程式，同樣地呢個方程式概括地講俾你聽，嗰兩種反應物酸同埋碳酸鹽。佢做反應之後會產生鹽、二氧化碳同水。同樣地，你係要知道，如果我用任何嘅酸，你常見學過嘅氫氯酸、硫酸或者硝酸，加啲嘅碳酸鹽嘅時候，個鹽叫乜名？咁另外二氧化碳同水咧，係又係一定會出嘅新食物嚟嘅。咁同樣地啦，嗰個方程式要識寫啦。好啦，咁完咗呢個部分之後咧，我哋就講酸鹽。咁酸鹽呢啲咧好資料性。
嘅一個題目嚟嘅。你話佢係咪好有科學上面嘅探討嘅地方咧？就冇乜嘅。其實最主要要靠大家記啦。酸雨主要嘅來源嚟自二氧化硫同埋氮氧化物。當佢哋溶咗落雨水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形成酸雨。咁但係當然本身嗰個雨水都係呈酸性嘅，因為二氧化碳溶咗落去。咁就再後面啦。酸雨有啲咩影響咧？咁叫咗大家咧就記呢啲啦。譬如佢會腐蝕金屬物件同埋建材啦，破壞嘅林木啦等等。咁啊，後面呢個實驗唔特別提啦。OK，另外嗰個危害水中嘅生物啦，因為啲生物好容易就俾呢個酸性影響到佢嘅生命嘅。咁啊，呢個就係9.4啦。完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講鹼同酸嗰個潛在嘅危險使用嘅時候，咁都打過聲啊！呢個位記住，我哋要認識強酸、弱酸、強鹼、弱鹼嘅一啲例子。上一次我哋嘅小測咧，其實都測過啦。咁不過都真係好多人唔記得或者冇背嘅，咁請你記翻每一個強酸、弱酸、強鹼、弱鹼嘅一啲例子。好啦，咁啊實驗唔講啦，咁我哋咧就講呢個題呢個部分最重要嘅地方就係咧，我哋一定要識稀釋嗰個濃酸濃鹼嘅正確步驟。咁記住啦，作業亦都有嗰個答案㗎啦。其實咧就係我哋首先空氣流通裏面嘅地方進行啦，戴安全眼鏡同防護手套啦，將濃酸濃鹼加入大量嘅水裏面啦。另外不停地攪拌啦，咁呢個先至係一個稀釋嘅正確做法。咁呢個就係要記得究竟點樣處理啦。咁呢個咧就係9.4同9.5溫習嘅一個短片。